即係我好感恩啦，嚇、啊！即係神咧，睇到神咧去愛你愛慕佢，你去成日都親近佢，神就去帶領你前面嘅路。嚇、啊！最近咧，你做翻咗一間教會，嚇、啊！即係接觸咗啦，即係睇到嗰個教會咧係有需要，我就話我啲教會嗰個牧師幫助佢。他就話好，跟住同牧師又講咗，咁啊就咁又去翻去喐緊教會咧，去幫助睇到佢嗰個教會嘅需要，即係佢間嘅教會咧係唔同咧地方咧人來聚集，咁啊睇到佢啲好多家庭問題同埋嗰啲蛇籠角嗰啲問題，咁啊又去幫佢嗰度去點樣去去培靈會啊，幫助有需要人啊，同埋去支持去。建立靈靈啊，去禱告啊，睇到好大效果，即係神，即係好好啊，即係神嗰度帶領啊，即係我都好奉信心，就睇到佢祝福到佢嗰間教會咯，同埋跟住打後我自己都係基督去嗰度去翻咗幾次去嗰度教會去幫手啊，探訪啊，同埋去祈禱啊，嗰啲人又好單純，好好慕即係。神去透過我去點樣去同佢哋按手祈禱，同埋去即係幫助佢哋人點樣去教佢哋點樣，佢哋真係好單純，同埋好好效果好好，同埋好開心。咁啊，我嚟緊咧，我自己又想翻去咯。咁啊，要講咗，又係去即係嗰間教會咯，即係幫助有需要的人咯。睇到神咧，我都係去好單純，同埋去渴慕，同埋透過間個牧師咧，有個陳牧師喺度咧，即係我都就係去奉信心行，神就會開路。